各位同學，大家好啊！我係 Thomas，今日咧係呢一個計數機系列嘅第二個 video 啊。咁我哋上一個 video 咧就講咗關於 sequence 嘅用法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 solving 一啲 equation 揾 unknown 嘅方法。咁我哋從上個星期一樣，都係繼續用緊你而家見到嘅呢一部啊，就係 FXCG50。咁啊，呢一部計數機咧，我再講多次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對於你哋嚟緊考 A level，OK，佢甚至乎連 vector 都可以用到喎，咁所以咧係強烈呼籲大家咧係即係買定呢部計數機，同埋早啲用，千祈唔好喺 final year A level 要考嗰一年先用，你會用唔慣。咁要留意咧，就係雖然咧係個計數機係好強。但係其實咧，呢個計數機嘅主要功能係幫助我哋去 check answer，就唔係話完全靠晒佢咁抄低就攞滿分。千祈唔好有呢個即係唔好有呢個概念。喺香港讀數學咧，佢係會學得比較紮實啲嘅，尤其是喺運算方面。A level 咧嘅學生，其實喺運算嘅能力方面咧，係會比香港學生弱嘅。主要原因係因為冇咁多刁鑽嘅題目，加上咧 GCSE 同 A level 之間其實係有一個 gap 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唔喺嗰段時間提升你嘅運算能力咧，咁你係會有啲蝕底嘅。咁而家咧有呢部計數機有咩好處咧？就係幫助你中途運算嘅過程，如果真係計錯數，咁你 check answer 嘅時候，你就會 check 到自己做錯，即係話你後尾係會知道自己錯，咁你就可以喺中途翻轉頭改翻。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部計數機主要嘅功能。咁當然啦，其實有一啲功能係唔係淨係咁樣 check 下你嘅 answer 啱唔啱啊？仲有啲好有用嘅功能啊，譬如話 function 啦，尤其是 function 呢一課書喺 A level 咧，係個難度比即係 GCSE 嘅時候高好多，同埋甚至乎比 Further Math 都仲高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計數機去到 function 嗰個部分咧，揾 domain、codomain 嗰啲，或應該係 domain 同埋 range 嗰啲咧，就會係好有用啦。咁我遲啲先再錄其他 video 嘅時候，先再講點樣應用 function，用呢部嘅數據應用 function 或者 vector 咁諸如此類嗰啲啦。咁今日咧講翻啲基本啲嘅嘢，就係咧去 solving equation。嗱，咁 solving equation 咧，其實咧 GCSE 嘅計數機咧都有呢個功能噶啦。咁但係我個人認為咧，而家 A level 嘅呢一部即係呢一個 FXCG50咧係簡單啲嘅，即係個操作反而係solving 嗰度。咁所以咧，如果去到考 A level 嘅時候，真係要 solving equation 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哋用呢部 Cal 去 solve。咁我會示範幾個例子俾你哋睇下嘅。OK，嗱，咁你而家可以睇翻呢一個熒光幕呢一度啦。熒光幕呢度有個第一條啦，咁呢條咧就係2022年嘅 past paper 嚟嘅。嗱，咁佢呢度有一條equation 啦，咁咧就係4嘅 power x equals to 100啦，咁就想揾 x 係幾多？咁今次咧佢係俾你 two decimal place 嘅 answer，咁啊啱晒，用計數機就 very good。好啦，咁應該點處理咧？應該或者如果想用計數機幫手，應該點咧？咁首先呢部計數機你可以撳1入咗去先。好啦，入咗去之後咧，跟住咧你就可以撳 option 上面呢度有個 cal， 撳咗 cal 之後咧，呢度有一個 solve n 嘅，咁你就撳 solve n， 咁就入咗嚟噶啦。咁上面你見到上面我呢度有一個 example 啦，其實上面嗰個 example 咧就係一陣會講嘅其中一個 example 嚟嘅。OK， 咁我而家做咗呢一個先，就係4嘅 x 等於 n。好啦，咁點入咧？咁你就撳4啦。好啦 ，power 呢個啦 ，x 係呢個就係呢個alpha 下邊嗰個，跟住咧就係要喐一喐個 cursor， 跟住咧就等於啦。咁等於咧就撳 shift， 跟住咧撳呢個點。好啦，咁跟住咧就再撳100。好啦，撳住100之後咧就撳刪括弧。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已經入咗噶啦。咁跟住撳 exe。
好啦，咁 EXE 之後咧，佢就永遠都會有呢個紅色嘅格仔㗎，咁你唔使理佢嘅。咁啊，撳 exit 出去啦，咁佢就會出咗個 answer 出嚟㗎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個 answer 係3.32啦，咁佢事實上佢都出到呢個答案。咁有時咧，你係會做到份數答案嘅。咁如果佢呢度咧係唔會出到份數，即係佢呢個 answer 唔出份數就冇份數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正正式式計呢條數嘅話咧，其實就你應該都係用 log 去計嘅啦。咁你可能會做到個份數嘅答案嘅。咁如果你想知道份數 answer 啱唔啱咧，你就撳翻個份數同佢對下啦，咁樣咯。至於佢自己就出唔到份數答案㗎啦。OK，咁呢一條咧就係咁樣 solve 到㗎啦。咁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啦，因為出卷嗰個人咧，其實都知道你哋係會用呢啲計數機去幫助自己計數嘅。咁所以如果佢喺考試嘅時候咧，想令到你唔可以用呢個計數機嘅話咧，咁佢就可能會叫你揾 exact value。咁而且咧個答案咧係唔靚嘅。咁你撳計數機嘅時候咧，就顯示唔到嗰個 exact value 出嚟嘅啦。咁所以咧，記住計數機只係幫助我哋嘅啫。係唔可以完全取代我哋讀書嘅，千祈唔好諗住識咗呢個計數機之後咧就唔讀書啊。OK，好，咁呢個係第一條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去第二條啦。好啦，另一個 example 就係你而家熒光幕見到呢個，你而家見到嘅呢個 example 咧，就係呢一個嘅2021年嘅 past paper 吓。咁咧佢咧係會有呢一個 base 係3嘅 log 添，而且成條式好長嘅。咁呢條式好長，唔使驚喎，根本你一啲都唔需要做嘅，成條式入落去就出 answer 噶啦。OK，咁就可以 check 下自己有冇做錯數啦。咁我而家試一次啊。首先又係撳 option，跟住撳 cal，跟住再撳 solve n。好啦，跟住咧就可以入嘅啦。咁如果個 log 嘅 base 唔係10咧，即係唔係 common base 啦，即係唔係 common log 啦，咁咧我哋就要撳呢一個 next page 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呢個 log AB，呢個 log AB 就係俾你 change of base 噶啦。咁你可以撳呢個。好啦，咁你會見到呢度噶啦。咁個 base 係3。好啦，跟住喐個 cursor 啦，跟住呢個係12，跟住 X。好啦，跟住再加5。好啦，喐個 cursor 啦，跟住再減，都係呢一個 log 有 base 嘅 log，跟住就3，跟住佢自己開括弧啦。咁啊一減，sorry 呢個錯咗，咁喐個 cursor，跟住一減就3y，即係3x 啦，因為我哋用 x 得噶啦。好啦，跟住出翻個 cursor 出嚟，跟住就 equal 就 shift 點，咁就 equal 啦。跟住咧就係2。好啦，跟住就撳3括弧。好啦，跟住撳 exe。好啦，咁跟住咧佢出到答案啦，咁啊撳 x 出去，咁就會出到呢個 answer 噶啦。咁呢條數咧，其實咧你有機會做到份數答案嘅都係。咁所以咧，如果你想知道你個份數 answer 啱唔啱咧，咁你撳翻嗰個份數睇下同呢個點數一唔一樣啦。因為今次呢個佢係轉唔到點即係轉唔翻份數俾你睇嘅。好，咁以上所講嘅就 example 2都係用 log 嘅。好啦，跟住咧就輪到 example 3啦。好啦 ，example 3咧就係連 GCSE 都有噶啦。你用簡單啲嘅計數機咧，都會用到佢裏邊內置功能嘅。咁頭先我講過啦，咁用即係之前我介紹過嘅 GCSE 用嘅計數機咧，佢即係佢 solve 呢個 quadratic solution 咧係會比較複雜啲嘅，反而係。咁所以咧，我會贊成咧用呢部機用啊，都係啊。咁而家一樣做法，咁啊撳 option。跟住咧就係 cal solve n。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二入啦，3，跟住 x，跟住 square，跟住再減13x，跟住再減30，跟住 shift 一點，咁即係 equal 啦，跟住 0，跟住3括弧。好啦，咁就即刻會出 answer 噶啦。好啦，咁嘅 answer 咧就係呢兩個啦，就係6同負5 over 3啊。咁基本上咧，如果佢唔係 solving equation，
係 factorize 咧都係一樣嘅啫。你將個 answer 倒翻轉嚟做，就揾得翻佢嗰個 factorize 嘅 factor 噶啦。即係如果唔係 solve 嘅話，所以個 program 咧都幫助到你 solve 即係 factorize 嘅 quadratics function 嘅嚇。OK， quadratics 嘅 expression 先啱。OK， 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下一條啦。嗱，第四條呢一度咧，如果你有讀呢一 A level 咧，其實即係如果講香港咧，Form 4學生都已經知㗎啦，就係 log 咧裏邊嘅呢個 x 咧係唔可以 negative value 嘅喎。咁如果你用人手去計呢條數咧，你計到尾後嘅時候咧，你可能係唔記得咗 reject 嘅 negative value 啊。OK， 你做完個答案之後咧，呢個負勢係要 reject 唔要嘅，其實 answer 得個8嘅啫。OK， 咁如果人手計係有機會唔記得㗎，你俾晒兩個 answer 出去就會扣分㗎啦。咁但係咧，原來計數機都可以幫你 reject 咗個 answer 嘅喎，即係可以幫助我哋 check answer。咁我而家咧又試一次啦。咁 option 啦 ，cal solve， 好啦，跟住呢個係2啦。好啦，今次咧佢嗰個 log 咧個 base 係 10，咁其實即係冇，即係你係 common log 嚟㗎啦。咁所以咧直接用翻平時 log 個掣都已經得㗎啦。跟住咧就係 x， 跟住咧就係 shift 1點即係等於啦。跟住咧就再 log 4，跟住再加 log， 跟住就開括弧，跟住就 x 加8閂括弧。好啦，咁入完㗎咯喎，再撳多次閂括弧啊。咁啊好彩咧，其實佢有顏色嘅分別嘅，即係等你知道咧邊個閂括弧係同邊一個對翻啊。好啦，咁跟住入晒之後就 exe 得㗎啦，一出嚟你會見到個答案只係得8嘅啫，嗰個負4嘅 answer 佢會自動幫你 cancel 嘅。所以咧都係嗰句，即係有咗個 calculator 咧個心係定啲嘅。OK， 即係佢自動會幫你 check 嗰個 answer reject， 咁你到時唔記得咗你都會提醒你啊嘛。OK， 好，以上所講係第4啦。好啦，輪到第5啦噃。好啦，第5題就輪到去 trigonometry 嘅狀況啦。嗱，咁 trigonometry 咧更加係需要，即係更加要呢部計數機係幫到手啊。咁 GCSE 嘅計數機咧，其實咧佢好多時候咧，佢計出嚟嘅 answer 咧都係有限制嘅。咁如果你有讀 A level，你應該知啦，即係要考慮埋 CAST 呢啲 quadrant 咧，會有好多個 answer 噶嘛。咁用 GCSE 嘅計數機咧，會限制咗你個答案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呢部 Cal 咧係好強嘅，佢係將個炸答案全部飛晒出嚟嘅，所以你係唔需要擔心嘅。OK， 亦都唔需要好似香港咁驚啊！香港咧嗰部計數機直情係廢嘅，咁咧係要自己記晒每一個 quadrant 係點樣揾個 answer。咁但係嚟到英國呢一度咧，呢部計數機係幫到你嘅。即係如果你個根基唔夠厚咧，咁呢部計數機可以彌補到你個根基嘅。OK， 咁我哋睇睇呢個第5條嘅例子啊。嗱，而家見到呢個第5條係2022年嘅 past paper。嗱，第5條咧就係我哋今次呢個 video 嘅重點啊。因為其實頭先嗰啲類似 polynomials 啊，或者係 log 嗰啲咧，你哋自己都可能會識用噶啦。咁而家 trigonometry 咧會多少少技巧啊，咁我講多少少啦。嗱，你而家見到呢個第5條咧係2022年嘅 past paper 嚟噶噃。咁 A part 咧就同計數機無關嘅，有興趣嘅人咧可以試下自己做下先啊。好啦，咁 A part 呢度做完之後咧，我哋重點就係想講 B 啊。B 咧其實咧就係想你咧將呢一條式咧 solve 咗佢。咁呢一條好明顯啦，係一條 quadratics 嘅 trigonometry function 啊。OK， 咁要 solve 呢一個，咁要揾 theta 嘅，而佢已經講到明個 theta 咧係 obtuse angle 啦。咁 obtuse angle 咧其實就係講緊90度至到180度啊，就係 obtuse angle 啦。咁但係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今次咧佢係需要你哋用到 radian 嘅，就唔係 degree 喎。好啦，咁我哋咧就點樣用計數機可以幫助我哋咧去 solve 呢條數咧？咁而家咧就示範一次啦。咁首先咧就係撳 option 啦 ，cal 跟住 solve。好啦，將條式咧入落去部 cal 度啦。首先係4，我哋要小心啦。sin square 咧
呢一個咧，我就唔識直接好似佢咁樣一模一樣咁入到啊。如果有人識咧，可以教我啊。Scene Square 咧，我唔識得入啊，咁就取而代之咧，我就撳開括弧，跟住 Scene，跟住冇 theta 噶啦，咁啊撳 X，跟住咧就刪括弧，跟住咧就 Square，咁我就用咁樣 Square 代替啊。好啦，跟住咧就再減52，跟住就係 Scene X 啦，跟住就再加25啦，跟住咧就係 Shift 1點，即係等於，好啦，跟住再撳0。好啦，跟住咧唔好完喎，今次，因為同頭先嗰啲 log 啊或者 quadratic equation 唔同，今次佢係有個 range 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將嗰個 range 咧入落去部 calculator 度嘅喎，咁咧你就只需要撳1點 comma 啦。好啦，跟住咧就係撳 X，即係話俾人聽，話俾部計數機聽，我哋想揾嗰個 unknown 係 X，跟住咧就再撳 comma。好啦，咁跟住咧就可以將嗰個 range 嗰個 starting 嘅地方入落去啦。咁今次呢個係 pi over 2啊，pi over 2，因為90度即係 pi over 2啊，咁所以咧就撳呢一個撳 shift 呢一個 pi 咧，跟住下邊就係 2啦。咁如果今次呢條數咧唔係 radian 係 degree 咧，咁你入翻90就得噶啦。好啦，跟住咧就再撳 comma 啦，跟住後邊嗰個就係 pi，撳 shift 都係 pi 呢個掣。好啦，撳完之後咧，喐翻個 cursor 出嚟啦，跟住就刪括啦。好啦，不過就唔好入，即係唔好撳 exe 住，因為今次係 radian，咁你要留意翻你嗰部 cal 係咪 radian 啊？咁你個 display 上面呢度寫住噶 math 同埋 log 1中間呢個原來係 degree 唔係 radian 咯。咁所以我哋需要用翻 radian 噶。咁點轉 radian 咧？撳 shift menu 即係 set up 啦。好啦，你會見到呢個畫面嘅。咁呢個畫面咧，其實唔係淨係今次呢條數嘅，即係總之，佢係一個 setting 嚟嘅。咁咧，你就可以將佢咧撳落去啦。呢一個咧係一個 fraction 嘅 result。咁你呢個咧，你可以將佢轉做 improper fraction 或者 mixed number。咁你利用呢兩個 function 掣就可以互相 switch 噶啦。好啦，咁跟住再落去啦。好啦 ，angle 咧今次係要 radian，所以我就要撳翻呢個 radian 啦。咁咪轉到 radian 啦。好啦，搞掂之後咧就 exit 出翻去啦。好啦，咁而家咧就真係 radian 啦。咁倒翻轉啦，如果用 degree， 咁你就轉翻用 degree 啦。好啦，跟住撳 exe， 跟住出翻嚟就見到個 answer 係5 pi over 6啦，就係今次呢條數嘅答案啦。OK， 咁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一定要小心 radian 同 degree 啊，因為喺 A level 嘅考試裏邊咧係兩個。即係 degree 同 radian 咧都係有機會兩個都考嘅，所以你係唔可以 set 死嘅。到時你要靈活運用，細心留意。如果佢本身咧係用 radian， 點知你撳咗 degree 或者倒翻轉嘅話咧，咁 answer 錯晒，咁就唔抵噶啦。好啦，以上所講嘅係第5條啊。好，跟住落嚟就第6啦。好啦，第6題咧就複雜啲添啦。咁咧就 A part 咧就要你 show that 嗰撇咁嘅嘢啦，咁我就唔做啦，因為同計數機無關嘅，有興趣嘅人可以自己試下嘅。好啦，跟住咧就輪到 B 喎，反而係嗱 B 咧佢就要你 solve 呢一條式，咁咧都係啦，我頭先講咗噶啦，我哋計數機嗰個功能咧其實係主要幫助我哋check answer 嘅啫，咁就唔係諗住撳部機跟住攞滿分。咁所以嗱 B part 你見到5分㗎，咁如果你乜都唔做，送晒部機掉3個答案俾佢咧，係唔得嘅。OK， 你純粹真係愛 check answer 㗎啦。咁啊買個安心啦，即係如果佢撳出嚟嘅嘢同你計出嚟一樣，咁你一定攞硬呢5分啦。好啦，咁而家一樣啦，我哋要 solve 呢一個噃。好啦，咁嚟啦。咁咧我哋咧就係撳 option cal 跟住 solve n。好啦，跟住咧嗰個係 cosecant。咁啊 cosecant 咧計數機係冇嘅嚇，咁 cosecant 咧其實即係1除 sine，即係1除先啦，咁所以撳分數就1，跟住就 over sin，
跟住 X，好啦，跟住咧喐個 cursor 出去，跟住減 sin X，好啦，跟住咧就 equals 啦 ，shift 一點，咁啊即係等於啦。跟住咧就係 cos X，跟住就 cos，跟住就係 X，跟住再乘 cotangent。咁 cotangent 咧係冇嘅呢個掣，所以咧就係1 over，咁要份數啦，跟住1，跟住就 over tan，跟住開括弧3x 減50，好啦，跟住咧刪括弧啦，刪括弧之後你要出翻去喎，跟住再撳刪括弧啊，未，唔好撳刪括弧住，因為要入埋個 range。好啦，呢度咧已經將條式入咗啦，但係未入 range 啊，咁所以撳 comma，咁一樣啦，我哋揾 x 啦，跟住再撳 comma，好啦，係0度開始嘅，再撳 comma， 180度結束。好啦，而家先撳刪括弧啊。好啦，不過唔好撳 exe 住，今次呢條數咧，佢係要用 degree。咁你可以留意到今次佢上面呢個位置係 radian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撳 shift set up 落翻去呢一度，跟住咧就撳 degree 啦，跟住出翻嚟。咁呢個動作咧，亦都可以喺一開始嘅時候做嘅，即係入條式之前已經做定先都得嘅，唔需要一定好似我而家咁樣入完條式先轉嘅。好啦，撳 exe。係啦，諗耐少少嘅吓，因為呢條式比較複雜。好啦，跟住咧 exit 出去啦，見到 answer 啦，呢3個就係答案啦。所以咧，絕對係對我哋考試係有幫助嘅，因為可以幫助到我哋知道個正確答案同自己計嘅一唔一樣，咁啊增強大家考試嘅自信心。咁再講多一次啦，就係唔好喺臨考 A level 最後一年先至開始研究呢啲計數機，因為咧要熟悉呢啲計數機嘅操作咧，先對你考試有幫助。如果咧你係唔熟悉，好生疏，中途仲甩甩咳咳，又唔記得咗點撳，又唔記得點用，咁啊仲嘥時間過你唔用，咁就冇意思噶啦。咁所以咧，越早買部計數機，越早用熟佢，係對你考試有好大嘅幫助嘅。OK？好啦，嗱，今次呢個 video 咧，主要係講 solving equation 嘅，咁大致上係咁上下啦。咁而呢部計數機實際上有太多唔同嘅功能啦。咁我下次咧先再講其他嘅即係有咩用俾大家聽啦。OK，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